服晒，哦，簡直係開善堂啊！間酒店簡直係開善堂啊！係喺度欣賞下風景先啦。我已經除咗衫添啦，同啱啱我將件褸捲住，跟住夾住喺個背囊後邊。即係個背囊係有啲叫做咩夾啊？有啲扣啦，跟住你可以塞件衫，跟住就有兩個扣住，咁就夾住件衫。咁件衫就唔會夠位塞入袋㗎啦，啲褸咁厚。要影一影依間 hotel， 咁就係救咗本席嘅弟弟一命啊！要褒獎，要表揚佢。呢間 hotel 叫做 Hotel New Macao Horizon Wing。哇，好似好高檔次咁啊！我啱啱行咗入去問佢，即係可唔可以用廁所？但係原來個廁所就喺門口隔離，我睇唔到。如果睇到我就問都唔使問，一入去就去。因為我入到去其實我又揾唔到喺邊，我以為要行入啲，跟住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去廁所。咁啱啱講到其實係，即係今日我真係又可以再去多次琴日嗰度嘅，但係就算啦，又要再搭成粒鐘車。我哋今日最後一日喺呢度 hea 下行下算，遲啲先再去啦。佢又唔會唔見咗嘅，遲啲係可能再去靜岡嘅時候，先至由靜岡搭車去就近好多咯。靜岡搭車去幾個站啫嘛，應該10零分鐘就去到。舒服晒。佢捉我唔使換底底，咁跟住點啊？所以就唔使賴尿，所以就揾到廁所唔使賴尿。依家10幾度，其實對本席嚟講應該係唔使着衫㗎。咁但係因為如果你夜啲呢，不過其實今日都唔會好夜，所以其實我啱啱應該係要放低埋件褸。喂，仲要講一樣嘢就係呢，等我睇下你啲留言先。早晨啊，夫人。水樽有水喎。我個水樽係水壺嚟嘅喎，重用嘅喎，唔可以裝其他嘢。有牌又睇唔明啊！你喂一隻嗶嗶嗶過嚟啊！隻我最中意就係隻㗎啦。上嚟啊！隻，喂，唔好走啊！等我影你先，你唔好走啊！我要換一換鏡。喂，唔好走 ，no， 唔好走，喂。實在太可惡。
着衫係因為熱。阿崩叫狗啊，越叫